喺我隔離呢一部咧就係 Smart HF5 啦。其實咧早前咧喺我哋做完 PPS 噴塗式保護膜，不過咧好不幸地啦就出停車場自己揩花咗。咁你睇到咧呢個位咧就花晒啦，有啲位置就穿咗油添。咁但係咧我哋今次咧想一個 demonstration 啊，俾你睇下，喂呢啲膜咧究竟噴完上去嘅時候咧，其實搣出嚟個感覺係點樣？咁我哋搣一搣，咁我哋可以睇一睇啊。係啦，咁而家咧我哋揾一個虛位啦。咁其實咧搣出嚟咧，佢係唔會有膠水成分，一塊個搣，咁你就唔會擔心咧會有流膠嘅問題。我哋搣得咧比較順啲嘅，其實一塊個咁樣搣係好輕鬆嘅，咁樣係啦。咁我哋再搣多少少俾大家睇下。咁你會見到成塊咧咁樣搣咧係好輕鬆嘅。咁我哋而家試下搣下呢個位置啦，睇下會唔會有穿油嘅現象。係啦，咁搣落嚟，都有穿油嘅，咁始終佢個撞擊力比較強，但係咧做咗保護爭好遠。咁你見到搣出嚟嘅感覺咧，可以試下 feel 下，其實係好輕鬆，一搣就搣得到嘅。咁所以咧，如果你哋擔心，譬如平時黐 PPF 咧，哇用咗幾年會流膠嗰個問題咧 ，PPS 咧就唔會有呢個現象咯。咁我哋之後做完之後，我哋再俾啲before after 你睇。